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哥斯拉啦。今堂係第8堂啦。咁呢，咁我哋呢堂呢都係畫呢個梅花同埋呢個釣魚郎。咁今次呢畫釣魚郎呢，重點呢就係畫啲毛，關鍵呢個底色同埋點樣顯到啲毛一絲絲一束束嘅。咁有陰影同埋唔係陰影啦，咁同埋咁又可以大家分享下生活上我今日聽到嘅問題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聽得有心機落去畫同埋聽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喎。首先呢，就係配咗個色先，呢個係純白色加咗白泥嘅。白泥唔使我講噶啦，通常你哋大家都會知噶啦。如果睇有睇開我嗰個頻道學開嘅，咁你就知道咩叫白泥啦。即係用啲細心啲嘅時間就可以知道㗎啦，咁咯。嗱，咁首先就係咁嘅，我已經畫咗一陣呢。之前睇過個堂呢，畫咗一陣呢，全部由晒黑色淡嘅，然後呢，有個部位都會畫翻白色咁樣啦嚇。咁今次呢，我本身就畫完之後等佢乾，然之後畫咗啲毛上去嘅，係咪覺得粗糙咗啲呢？唔緊要，係需要粗糙嘅。咁啊，依次呢又係咁樣畫咗一次㗎啦嚇，我而家畫一次俾你哋睇。咁嗱，首先佢呢個位個頭位頭前邊呢有執嘅白毛嘅，咁樣好微好微，慢慢咁掃上去，好短好短咁。好，跟住到呢邊咯喎，又係咁。又轉下支筆嚇，因為有陣時支筆咧會好畫咗耐咧，咪扁咗嘅支筆會有機會噶嘛。好，到呢度啦，呢度又係好幼啊嚇，咁樣。其實成隻毛，成個咧，成隻雀鳥咧係好幼嘅毛嘅。咁我哋之前畫咗一陣噶啦嘛，而家就又畫咗一陣，係畫白色嗰度嚇。咁有藍色嗰個位係留翻空嘅。而家留翻呢度白色個位，又係咁畫啦，畫上去，咁樣一陣，嗱呢度咁樣，呢度又一陣，畫翻個原本咧，我咪畫開咗嗰個位咯，嗱咁樣一路咁慢慢，跟住覺得乾啦，支筆啦有啲乾啦，咁又要再嚟過咁樣推開佢。又係啦，支筆唔可以肥㗎吓，咁咯。好，線呢個係畫線筆。我唔知市場咧係咪有一啲筆咧係專畫毛嘅，咁但係冇啊，我冇咁樣考究啦，淨係畫線筆咯，揾支線筆嚟畫咁咯啦。逐啲咁跟翻之前我描咗一啲白毛嗰度咁樣。一路咁上，其實佢頂呢個位有，其實唔係白色㗎，係藍色㗎。不過我照畫過去，有原因㗎。好啦，到呢邊啦，有少少一格一格，好細嘅，咁樣一格一格，睇唔睇到？一格一格，一梳一梳，咁一梳一梳，好，等佢乾啦喎。到個肚腩都係咁啦。白色呢個我唔描字先，描少少啦，個嘴髀，因為咧一路咁加落去咯，咁樣厚啲，因為個本身係白色嘅個位有條邊，睇唔睇到？用最幼，如果你隻手唔夠定咧，你可以揾自己嘅手指咁晾住，咁咪定啲咯。嗱，咁呢度又係向內少少，咁樣。然之後佢本身個底有個可以少少咁算數啦，唔使㗎，因為遲啲會補翻啲喎筆咁樣圓啲咁樣啦。好啦，就到呢度咯喎，呢度又向出，筆向出咁樣向出去，一束、兩束、三束，一、二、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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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。咁樣，好粗嗰啲唔緊要㗎，唔緊要，呢個係底嘅毛，
因為底個毛咧唔係全白㗎，有陣時你會有啲係灰灰黑黑，咁一路咁顯出嚟嘅咁咯。好啦，到又要廿支筆下，好到呢個位啦喎，又係咁樣閃少少下，一路咁輕啲，粗咗啲啲，嗱咁樣轉支筆，再轉下，跟住到呢度啦，又係。佢係一束束嘅呢度，一束、兩束，跟住到呢度有少少彎位撥出去嘅，係頸位嚟㗎。咁樣乾咗呢個效果就唔同㗎啦。好啦，到呢個又係一束束㗎吓，咁樣加返頭先嗰度一束。聽唔聽到？跟住在呢度，沿途一路咁樣一束一束上，跟住到呢度。你要沿途轉下支筆喎，轉下支筆咧，佢有少少尖位咧，乾多咗啲啦嘛，咁你咪要轉咯。嗱，要多粗咗啲咧，咁就要轉筆㗎啦嚇。好，咁樣啦。咁啊，講下我今日聽到啲咩啦？今日聽到啲佛偈喎，其實冇壞嘅，聽下佛偈，我覺得佢會有啲幾好㗎。佢會話畀你聽你嘅50幾歲啊、60歲啊咁，有陣時都幾迷茫㗎。因為你對呢個歲數咧，喺金錢方面，有啲人就有仔女啦嘛，咁好多方面都會有影響。但係我係冇仔女㗎嘛，咁啊好點講咧？好自由啦，因為冇仔女啊嘛。咁嗱，到呢邊啊都有少少㗎嚇，但係佢唔係白色嘅，其實係銀色嘅咁樣咯。到呢度呢個位，你睇到我點樣畫係咪一路厚落去咧？冇錯，就係要嗰種厚法啦。咁樣，但係你會留返個邊位㗎嚇，個邊位有原因㗎咁咯。咁嗱，一束束。係圓嘅，一執執咁圓過去，你要轉筆嘅喎。嗱，我轉咗啦嚇，咁啊到呢邊啦喎，咁樣啦，唔係跟翻上次嗰啲啊，可以加，其實加上去咁，加上去嚇，咁樣，加上去啊，咁咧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咧，好。始終咧，人生咧真係唔係冇幾多個10年㗎嘛。咁聽下啲佛偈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同埋我開呢個台咧，其實真係唔係為咗咩揾錢啊嗰啲咁㗎，亦都唔係咩名氣喎，冇咩名氣㗎。純粹我鍾意畫畫，分享下話俾大家聽點樣畫一幅好靚嘅畫，然後自己治癒自己嘅心靈。咁多年來我都係冇放棄過，就係治癒自己嘅心靈咯。我整呢個畫畫咧，其實咧就係我老公嘅，佢點知佢同佢講返，佢唔記得點解我要開台，哎呀俾佢激死。好啦，跟住咧帶出嘅意思就係可以希望有啲人喺呢個非常之繁忙，又要揾錢揾食，嚟治癒自己嘅心靈咁咯。嗱，一束束㗎，睇唔睇到？加上去，比第一次咧係咪密好多咧？未夠㗎，有原因㗎，仲要錯亂之中咁樣轉筆。當你畫到成功嗰陣時，原來自己都畫到好靚喎，嗰種個心靈啊，你嘅心靈係好開心㗎。原來自己都做到。咁喺呢個世界，原來自己都好有滿足感咯。因為我自己後生嗰陣時都有玩過 drama 啊、藝術啊嗰啲嘅，咁當然唔係而家咁啦。但係而家嘅人同我後生嗰陣時嗰啲人有好大分別啊！佢哋比較多啲揾食啊、揾錢啊咁，好唔同啊嘅感覺咁咯。嗱，
係咪畫到好厚咧？係咪？睇唔睇到㗎？大家好啦，咁啊到而家咧就我啲毛咧已經畫到咁上下啦，畫到咧嗱個肚咧，佢本身係交錯都唔緊要嘅個肚位，咁你話呢度要一住住，而家等佢乾嘅，咁就到個藍色同係頭殼頂嗰啲黑邊啦，同埋呢邊咁樣都係畫毛嘅，但係咧我就用咗呢個白泥溝黑色，黑色底下就用呢個叫小蟹筆、小蟹爪啊，叫做用蟹爪筆，因為佢個毛短，個頭係短嘅，睇唔睇到好短啊？短啲咧，因為畫呢度呢啲位咧係好短嘅，用黑色咁咯，咁都係靠佢圍邊嘅喎。咁如果唔夠黑嘅咧，咁你咪再加多少少，因為我用白泥咧，嗰啲膠質咧，佢嗰個咧係白色嘅。其實有可能有其他色嘅白泥嗰啲膠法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用咗佢加多啲色都可以有呢個效果嘅。唉，唔使買咁多嘢咧，我嚟治癒自己嘅心靈。不過如果有啲人係完美主義者咧，又唔同噶嘞噃。好，嗱，而家到呢度啦，又係到呢度，又係用最尖嘅，咁就畫呢度啦。好短好短咁樣，係嘛？嗱，呢個位咁樣畫上去，因為都係黑色嚟㗎，咁樣咁樣。嗱，你都睇到啊，佢個尖位咧比較厚嘅，係短啲㗎。咁你咪好快起筆啦嚇，要快脆啲起筆啊，係咪都啊？要好快起筆，佢粗咗啊，又粗又幼咁，都唔緊要，唔緊要㗎。最緊要咧係落到色，因為好粗筆，睇唔睇到啊？睇唔睇到？好粗好粗，嗱，轉啊，間唔中要轉頭喎。你覺得落筆嗰筆咧唔夠尖咧，唔夠幼咧，咁你咪轉下個頭。好啦，咁啊明顯咗白色毛突出嚟嘅，但個頭唔係白色㗎，只不過我用白色做底啊。個頭嗰啲毛嗰啲咧，白色嗰位咧係藍色嘅，銀藍色嘅熒光藍啊。點樣用到嗰個位咧？好易嘅啫。到時咧，我有一隻顏色咧喺溝區堂買嘅，咁咧就係有金粉咁樣，但係佢係金色啊嘛。咁你去溝咩色你都可以溝出嚟嘅，因為你係金色啊嘛，需要睇唔睇到？又咪就好尖，但係你又 feel 到一絕絕毛咁咯。間唔中轉筆下，我而家染咗一次色咋，間唔中轉筆咁樣。咁啊，好啦，係咪見到咩咧？到眼呢個位啦，又有少少嘅嚇，少少。係咪覺得之前咧覺得哇？點解會之前佢會咁畫個底都係咁樣咧？梗係有原因㗎，我都講過好多次咧。嗰個位點解要咁？嗱，呢度係切黑色㗎，落啲，大筆啲嚇，咁樣。因為佢本身我唔係真係好深色啊嘛，黑色咁樣留返少少空位。隻眼佢本身係有少少微微咁樣㗎，呢個位係啊，咁樣又係等佢乾㗎。嗱，咁佢而家嘅層次咧，嗱就好光，好厚啊。嗱，跟住再用返呢支，又係咁樣。你即係你唔知道要畫幾多層㗎嘛？你想要嗰個效果咧，你真係唔會知道佢會要畫幾多層。咁個頭咧都係好多毛嘅，咁咧又有白色做底嘅，咁樣呢個位。
呢個位有一集係黑色嘅咁樣啦。好，度又有少少有啲毛咁樣咯嚇。好啊，到呢度個位咧，又係有啲黑色嘅咁樣。好，嗱呢度個邊位咁樣，好就到呢度咯喎，又有啲喎，咁樣散晒去，咁樣之後到呢度散翻落嚟，好頸位呢度又有少少咁樣，跟住就到呢度啦，一絕絕好細嘅啫，咁樣一絕絕。黑色嗰位啊嚇，黑色嗰邊嗱咁樣，睇唔睇到？係嘛？如果你覺得呢個爪毛咧開始冇乜密啦，你又點翻少少咯，咁樣咯。嗱，有啲人覺得點解畫毛咁咩嘅，咁吸，即係咁要嗱畫咧有一度好處。就係考你耐性啦。咁當然你做到家務做夠啦，有啲時間咧，咁你就畫翻佢咯。唔好放棄畫畫，因為咧，即係你會有一個空間咧，俾自己唞下，唔使為咗生活上再好煩咁樣去忙碌咁樣咯。畫出界線都唔緊要，啲毛鬆開都唔緊要㗎。因為本身真係好多毛係毛嚟㗎嘛，嗱咁樣轉筆啦，粗啲都唔緊要，最嬲尾係會加筆嘅，嗱咁樣畫出界唔緊要㗎，多啲都唔緊要，因為始終係毛嚟㗎嘛。好，咁啊到呢度咧又係畫多少少，一路畫落向去咧，就一路咁加上去咧。就會好厚㗎啦，嗰啲嗰陣毛啊，好到頸位呢度下邊啦，都係黑色㗎嘛，咁樣好，然後咧就呢度咁樣標上去，係啦，個嘴位呢度，呢度咧就要撥少少啦，唔係抹毛㗎啦，黑色個位。咁樣推開佢，揾另外一支筆推開佢，到呢度又係咁樣，又係推開佢少少咋嚇，咁樣，然之後呢度咧又係咁樣推開佢，留翻少少光線，咁樣推開佢，又有留到少少咁推開佢，嗱，好幼咁推開佢。所以人哋啲人咧畫啲大隻嘅咧，咁啊梗係易啲啦，因為易推啊嘛。而家你咁樣咧就難推啲啦，咁樣係嘛？留翻少少光線畀佢，到呢度呢個位又係啦，推開佢，好到呢度，推開佢。好，到呢度啦，呢個位係翼邊啊嘛，所以有少少分別。嗱，就推開佢，咁樣嗱，仲有呢度位又係，好，到呢度。嗱，呢度落邊靠近呢度，呢個邊位咧係有少少分別㗎嚇，咁樣落，跟住再落啲，又再兜翻入去。呢個嘅翼咧係包住嘅，咁樣，又係推開佢，好，到呢度又係咁啊。好啦，到呢度就唔係畫毛㗎嚇，推開嚇，
睇唔睇到我推緊？好黑好黑咁樣啊！呢度仲有一柱柱嘅喎，原來佢推開咗之後咁樣啦，睇唔睇到？一片片咁落翻落去，好，支筆有啲色啦，跟住咧你就可以推翻開佢咁。好，再有少少，好有隻翼嘅 feeling 㗎啦。其實你如果畫開嗰啲咧，咁樣撥開翻去，乾咗又唔同喎。如果你唔夠嘅，咪再加咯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到上邊呢啲位一格，跟住又推開佢，唔油晒，一路咁一格咁樣推開佢。逐筆逐筆咁推，逐筆逐筆咁畫。呢度係零舍黑啲嘅嚇，一路咁落，少少地咁樣。好啦，睇唔睇到我點推？好啦，到嬲尾呢度，咁樣。覺得支筆唔夠嘞噃，好。又加翻啲色下隻筆，嗱，係咪覺得越嚟越厚咧？啲毛呢度唔係畫毛㗎嚇，應該話係加厚咗佢咯，黑色咁樣。嗱，呢度到第二筆咯喎，跟住有時推開佢，好，然之後又再落去，好，又再推開佢，呢個翼嘅尾嚟㗎嚇。跟住再喺呢度，咁樣，好，又係推開佢，好幼咁樣，用支幼嘅毛筆嚟，攞毛筆仔嚟推開佢。OK，嗱又見到啲骨㗎，但係有個陰影喺度咁樣咯。好，到呢邊啦，都係咁。呢度呢一邊咧就唔係好似呢度一畫喎，係要逐條畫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個位咧接近個肚位咧有個陰影，就唔需要推嘅。唔需要推，咁就要睇下點樣畫啦。你睇住我點樣逐條做，佢有彎位㗎嘛，就係喺呢個位呢度，逐條好幼咁樣。嗱，睇唔睇到？因為之前打一個底嘅彎位，嗱，有啲兜翻轉頭，打翻個畫翻深色嗰度，有個彎位，嗱，逐執㗎吓，睇唔睇到呢度？咁樣，要逐執咁，短少少唔怕，最緊要係 feel 到有毛嘅感覺，就係逐執，細執咁樣。呢度又係，咁呢度又有個弧度㗎嚇，嗰啲毛唔係單單就咁樣㗎，咁樣睇唔睇到？希望大家睇到啦。咁希望大家咧又可以畫到畫，又有啲滿足感，咁咧不枉此生㗎，真㗎，因為你會畫到你自己想畫嘅嘢，又可以靚喎，自己擺喺個廳度又靚咁咯，或者送畀人又得咁啦。我呢個頻道係冇收費㗎嚇，你純粹你鍾意睇就得，唔睇都得，因為我唔知道暫時。喺呢個階段冇人欣賞啩，我咪就係咁繼續努力咯。嗱，睇唔睇到？我一路都咁樣一筆一筆喺佢呢個位，好細筆，唔算係最幼嘅筆尖啊嚇，但係你可以慢慢咁樣 feel 到佢咧，佢嗰種長度。你要快手啲，如果想佢長啲，睇唔睇到？好。嗱，一路咁好暗、好淡咁畫上去嘅，咁樣啦。好啦，到呢個眼呢個位啦，咁就畫多少少，咁樣。佢呢個位係浮出嚟嘅，咁樣啦。嗱，呢個有個弧度㗎嚇，咁啦。好，咁樣。好，等
佢乾啊，而家係等佢乾咧。呢度有個個鼻翼呢度咧有少少係彎彎地嘅咁樣，咁樣好。咁之中留翻8個嘴型啊！等佢乾咯噃，而家咁啊乾咗咧，就要摸下中間呢度乾未啦？乾咯噃，咁我教埋中間呢度點樣去留翻白啦。好，首先個底咧，而家啲毛係白色噶嘛，係咪？都係用白色，但係就要撥開佢嘅，推開應該話推開佢，好。又用翻白色喎，咁就要一支推開嘅筆啦，跟住又剪咯喎。咁頭先你用毛線筆咧畫呢個毛噶嘛，咁你咪用翻線筆嗰個毛嚟畫咯。好，咁你而家敲色先嚇。好啦，話俾你聽點樣啦，搞翻白色咯喎。嗱，你睇到嘛？好。跟住攞一支推水嗰筆，尖啲都要㗎嚇。好，首先就喺呢個頭頭呢度咁樣，然之後好薄咁推開佢。好，到呢邊又係喺呢度推返去入去，然之後推出去，然之後呢度頭圍啊呢啲咁。推出去，好薄㗎，咁樣推出去，呢度咁樣，好，咁樣推出去。當你慢慢推咧，你就推咗出去，咁樣，好。到呢度咯喎，呢度又係深啲㗎吓，跟住就推佢出去。呢度推個支筆多水得滯。到呢度啦，呢度就係好特別白嘅呢度，咁呢度尖位一路掃出去，好。到呢度啦，咁樣1柱、2柱、3柱咁樣推出去，好。到呢度1柱、2柱、3柱咁樣啦，就撥出去一柱柱咁上，一度，到呢個位，呢度，到呢度咁樣，一路咁推咁樣。當你乾咗之後咧，你就 feel 到有啲唔同㗎啦。咁樣，推出去，之後再咁樣有個弧度，因為佢本身雀仔咧係一節節㗎嘛，係咪？咁樣推出去，好薄咁推出去。呢度又係啊，呢度咁樣。跟住都係等佢乾㗎，咁樣，呢度咁樣，好。當你每一次畫一層一層嘅咧，咁咧佢個厚度就完全唔同㗎啦，咁樣。好啦，我已經畫到咧個肚咧差唔多一絕絕咁樣畫晒㗎啦。咁咧而家咧就到啲花嘅蕊啦。花個蕊睇下你哋睇唔睇到先嗱，花個蕊咧，其實咧我只不過係1朵、2朵、3朵、4朵、5朵係正中間或者6、7咁樣，其餘咧喺側邊嘅，仲有呢個中間。咁花個蕊咧，首先就攞一支小羊毛頭先推嘅筆啦，就點一個橙色啊！呢隻叫做咧大紅啊，深紅。
咁咧我就要需要嘅咧就係佢黃黃地紫紅啦，紫紅或者係肉色咁樣咯，應該係肉色，唔夠先自己加咯，係咪？黃色加肉色應該話，黃色加肉色，唔使開水，純粹點，純粹用水呢個點，自己支筆有少少水㗎嘛，唔需要啦，純粹自己點 ，OK。黃色加呢個橙色，變咗就橙橙地、黃黃地咁樣咯，係啦。我唔需要點樣啦，睇唔睇到？變咗呢個色㗎啦，呢度橙橙黃黃咁，個心花攞個心攞花。咁第一隊係最深色嘅，咁好啦。最深色搞到橙色啦，就中間點一點大紅，點一點大紅，中間呢點點咗落去大紅之後咧，轉圈，中間呢朵同呢一朵轉圈，仲有呢個轉圈，跟住到呢個轉圈咯喎，轉到咁上下咧，你就 feel 到啦呢個色深啲，因為我點咗第一嘢係大紅，少少嘅點少少，然之後第一朵深啲、淺啲，跟住再淺啲，然之後再淺啲，呢個喺呢度嘅啫，呢度唔係中間嚟㗎呢啲，呢個一路一路咁淺㗎啦，好，支筆一路咁樣多水嘅淺色，好，到呢度，跟住到呢朵啦。呢個咧，佢已經落晒花瓣啦，呢啲係落晒嘅花瓣，咁都要點噶嘛，係咪？到呢個，到呢個，點大劈啲都唔緊要，好似呢個咁，再加翻落去，佢已經深色咗噶啦，到呢個，到呢啲。咁樣，你點到咁上下支筆咧，就差唔多冇墨噶啦，唔需要染，唔需要咁樣。嗱，呢啲係點落去嘅，呢個頭先呢個咧係轉上去嘅，咁樣轉上去嚇。呢個中間同呢個呢啲轉，呢啲係點嘅啫，唔需要太深。好。跟住咧就到呢度都係好啦，支筆有翻咁上下，乾啲咯噃，唔緊要。跟住到呢度散出嚟，好幼㗎嘛，睇唔睇到個花？呢度唔係朵朵都會有咁多㗎嚇，呢個咁樣咁。到呢度粗筆啲都唔緊要，最緊要睇到啫。呢度呢個好，呢個沒落㗎啦，已經係到呢個嗱，有啲位係要短啲㗎嚇，有啲要高啲咁。嗱，呢個正中散出嚟，係嘛？睇唔睇到？咁樣到呢個，用翻同一支筆，差唔多冇乜墨咧，感覺上其實唔係㗎，你可以畫多少少下咁樣咯。有啲冇點咧，你照畫喎。好似呢個咁，你喺呢度，嗱呢啲位，唔使畫晒成朵㗎。好，到呢啲又係，呢個又係，咁樣啦。呢啲可以畫多啲，向正中間咁咯。
短少少咁啦。你轉下圈佢就有墨㗎啦。本身你支筆飲咗水啊嘛，咁咪有墨咯。嗱，到呢啲位，咁到呢度啦。咁，哎呀，粗咗啲唔緊要咯。嗱，呢度，呢度，等佢乾喎，差唔多嗱。跟住仲未得喎，好到呢度。呢個淨係得邊咋嚇？呢個有翻好咁樣，仲有少少呢個咁樣，差唔多冇墨咧。你唔係冇墨係淡啲咧，咁樣你就慢啲，咁佢就慢慢落嚟㗎啦。咁樣係嘛？嗱，你覺得呢個冇乜喎，加翻佢咯。呢個可以加咁樣啦。呢個慢啲，嗱慢啲。嗱，你覺得呢啲要加嘅，咁就加咯。咁樣佢中間好啦，到呢度咁樣啦。嗱，好到呢啲位咯喎。好，呢個仲有呢個，唔好漏啊嚇。好，好呢度呢個，等佢乾就得㗎啦。好，到呢度。有啲位咁樣停多少少，有啲就好似有非冇咁樣嗱，咁樣好啦，褪呢度咁樣啦，呢度好淡咁樣呢度，你支筆差唔多冇噶咯喎，好似係咪咧？其實係有㗎，仲有好多水㗎，所以佢咧一路咁淡落去咁咯。只不過最多係呢幾朵啫嘛，係啦，咁樣咯。仲有呢度唔記得咗添，唔使畫晒，咁樣半丁就得㗎啦。好，到呢啲到呢度，到呢個位少少，就咁樣。好，都唔係好焗咁滯啊，係咪？就係唔係咁焗咯，但係要唔係咁焗，就有少少咁咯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等佢乾，等呢度乾，跟住咧最後尾再飲大紅色，或者深紅都得嘅，深紅咯。你支筆已經乾乾地㗎啦，唔需要飲水，然後點落去呢度，佢邊佢你頭先掃出去嗰啲啊，點出去，轉圈咁樣嗱，睇唔睇到？佢通常有幾粒嘅，係啦，咁樣轉圈就喺呢度，睇唔睇到？好係嘛？嗱，咁啊深色啲嗰啲呢度 hold 住佢一陣就得㗎啦，唔需要太又要點水又成嘅，好咁樣hold 住佢喎，咁樣嗱到呢度。呢度係咪啊？嗱，睇唔睇到？少少 hold 住少少嚇，唔需要點水啊，紅啲都唔緊要，咁樣到呢度，我到呢度，又喺呢度，睇唔睇到？好淡。呢度見唔見到？
我係咁意點嘅咋。好，好到呢度啦，呢度，因為快啲，你唔使咁咩嘅嚇。呢度因為好淡色嘅，好到呢度，呢個又係好淡色咁樣。好啦，慢慢啦呢度，好到呢個位啦喎，又係呢個。呢個要 hold 耐 hold 一 hold 下喺度點嗰陣時，你覺得支筆差唔多有少少彎彎地咧，你就咁樣 hold 住佢，咁樣 hold 住佢，越轉啊嚇，一路咁轉 hold 住佢，一路咁樣。呢啲淡啲你就點上去，就唔使 hold 住啦，點上去咁樣咯，嗱，點上去，唔使特別咩嘅咁樣點。點一點咁，覺得有少少就得㗎啦，因為佢係軟嘅，唔需要太近咁樣咯。嗱，呢啲睇唔睇到？嗱，呢度 hold 住佢咁就得㗎啦，咁樣啦，點到咁上下就得㗎啦，咁樣，咁樣點上去咁樣，好啦，嗱，就會有少少生氣咁樣，少少。而家又係等佢乾㗎啦噃，嗱呢度呢啲點上去啊，快少少，即係個淡啲嘅位置嗰啲咧，你唔使點得咁，即係唔使話特別hold 住佢得耐啊咁樣，咁好似呢啲嗱，你要嗱呢個近少少，你咪要耐少少話唔夠咪再加咯。嗱呢個特別紅嘅，因為佢近自己㗎嘛，遠嗰啲咧就係咁依點啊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望落去咧係咪有少少突出咗啲咧，有啲生氣咧咁樣係咪？好啦，呢一堂就教住呢度先，咁下一堂先再教點樣再畫嗰啲毛咧，嗰隻地回廊嗰啲毛再要多啲咧，再厚啲。而家只不過打個表面上再厚少少嘅毛嘅啫，畫冇辦法畫毛咧係好多堂都要㗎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